快啲啦！得啦。好似個黃鈴咁啊！你睇，哇！落去！喂，老細啊，你睇下，又急又喐啊！係佢啦，邊個啊？財神啊！呢件係金縷玉衣，得到佢就冇死啦。喂，老細，嗰邊啊，仲有好多兵馬俑喎。切，嗰啲爛食要嚟有鬼用咩？嚟啦，夾手夾腳抬個財神出去，咪俾啲鄉下佬見到就唔掂噶啦。係喎。哇！唔識啦。睇住啊，睇住啊！咁棺材啊！哎呀！哇！乜咁多棺材跌咗落養屍地嘅？吓！快啲翻去話俾師傅知啦！走啦，走啦！桃木劍、麥豆、糯米，師傅。我諗唔好再等啦，萬一真係屍變，我哋唔能夠及時制止，俾佢入咗陣，咪死得人多。好啦，死啊死啊！喂，我又去啊！你去嚟做咩啊？女仔之家。哈！你咁冇記性，冇我喺你身邊，你點掂喎？喂，俾佢去埋都好喎。係啊係啊。好啦好啦。Hi，乜咁啱啊？冇，我周圍影相經過嚟探下你哋啫嘛。你哋去邊啊？捉僵屍啊！我又去啊！好危險噶喎。我真係唔怕，如果真係有僵屍嘅，我幫你影相做證啊！好主意。嗱，我哋而家出發，你喺度等師傅翻嚟通知佢。喂，去啦！行啦行啦行啦，嚟。唔該。